Samaji，一般慣例我都係會想問你有咩問題嘅。不過有個好重要咧，就好似本書入邊啊，Guruji成日講都有 mention 講話啲人想對於 Samaji 好有興趣啊，咁成日都有捷徑啊咁啊。咁呢個書差唔多寫咗20年咁滯啊，冇20年都15咁啊。如果 Guruji 仲在世，我想同佢講 ，Guruji 而家啲人而家係唔會想要呢啲嘢，佢哋要 something else 即係我至少我冇話有啲學生我識嘅老師係點樣可以去到 Samaji 即係我冇試過有學生咁樣問，好多時都係 physical 嘅 issues 多過所有嘢。所以呢一個章節咧，會係好似有啲遙遠感、有啲距離感嘅一個 discussion 啊，係啦，即係就同埋就係Samaji 對於你或者我有幾遙遠，可能只能知道就係即係好似我知道有個火星咯，我知有個水星、金星咁樣啊，即係有7大8大行星咁樣嘅一個距離，我知有嗰個星球。喺我今世裏面會唔會可以去到嗰個星球咧？個答案就好明顯啦，係咪？係啊，所以我哋只能好有距離感咁樣去 discuss 一啲嘢。嗱 ，OK， 咁好啦，問題喎，冇問題，大家都好清楚講乜。同埋我哋今日好開心有呢個咪嘅，終於到。所以如果問問題嘅同學都係要拉住個咪。你頭先所講太遙遠啦，根本都唔知要問啲乜嘢。OK， 都唔識得去問啊，簡直就係覺得係咩嚟㗎？關我咩事咧？咁嗰啲咧。Yes， 係啦，即係如果去到話都睇完之後好似唔關我事嘅時候咧，咁就係睇咗，然後 let go 一陣間先咯。係啦，因為點解我成日問你哋有冇問題咧？我唔可以好似講一啲嘢，其實同你完全冇關係，然後繼續講。響你嚟講，你唔會 evolve 一啲嘢出嚟。係啦，咁同埋就係你問問題，我會可以 base on 你嗰個 understanding 嗰個層面去解釋嗰個 level 嘅嘢，就唔可以話哇同你離開好遠咁樣講緊第二樣嘢咧。咁其實講完同冇講冇分別，因為同你 relate 你唔 relate 得到。OK， 咁有啲乜嘢我哋可以 relate 得到嘅咧？其他人點啊？問題有冇啊？冇有 Samaji。咁有啲乜嘢係 relate 得到嘅咧？好直不楞咁樣講，就係 Samaji 唔會係一個可以 shortcut 嘅一個過程啦。咁 Guruji 鼓勵我哋唔好 shortcut 啦。佢有因為佢寫呢個書嘅時候咧，啱啱就會係 Kundalini Yoga 嘅 popular， 即係好 popular 啦。突然間嗰段階段，咁佢又攞咗呢個 example， 就講點樣 awaken 個底輪啦，令到個 energy 可以 channel 上去啦，然後你就會 enlighten 咗啦咁樣。咁永遠都係話啦，如果呢個係真係咁 mystery 嘅 force， 你用你個 common sense， 你要知道就係其實你有冇嗰副計去承受一個咁樣嘅電量啦嚇。即係你買電器，你都會望下個 volt 數，我屋企我條電線得唔得啦？咁如果你要知道嗰個係一個咁大嘅 energy，要經過你個脊柱咁樣去你個頂輪嘅時候咧，你要問你自己，你副計得唔得㗎？即係通常呢個係一個 common sense， 而唔係話我好 attracted to 呢一個 subject， 所以我好想去試下。係啦，即係係啦，又冇話唔可以試嘅嚇。咁你要知道你要付出代價啦嚇。咁另外一個就係其中一個部分係講緊之前其實我哋都有講過就係meditation 可唔可以教？
或者 Samadhi 可唔可以教？佢呢個答案講得好清楚，就係 cannot 嘅。因為佢都講咗，就係如果你已經喺嗰個 stage 咧，你係一個無我嘅境界，所以你都唔知自己喺入邊，你點去形容你發生緊乜嘢事？如果我係一個 meditation 或者我係 Samadhi 嘅狀態，我冇可能出嚟同你溝通，然後話你聽嗱，你繼續咁樣做，你就會咁啦咁樣，即係成件事係唔 make sense 㗎，因為嗰個狀態係一個無我嘅狀態，無我同埋你係冇 action 嘅狀態，你同呢個世界所有嘅 action 隔開咗，咁所以其實你就如果你真係喺嗰個境界嘅入邊，第一你冇可能喺嗰個境界再出翻嚟，我教你入去 meditation，OK？所以我有時我都會去好 curious 去問有啲學生，可能佢好 into meditation，我就係問啊，你哋 meditation 嘅時候個老師係會點樣 approach 㗎咁樣？咁近排有個學生話咗俾我聽，然後我就覺得啊 OK，咁都幾 make sense。which 佢就係講個老師喺上叫你去 meditation 嘅之前，佢會講解一啲嘢俾你聽。At the end 你係自己翻去你個房嗰度，你自己去 meditate。個先生係唔會 involve 喺你個 meditation。因為我會覺得啊，成件事比較 make sense 喎。因為可能你要去明白一啲嘢，到你自己去做嘅時候，你要有你自己嘅 realization 各方面。佢係引導你點樣入 meditation 個老師，個老師唔係佢自己 meditate 緊，我又教你點樣 meditate。OK，咁變咗就係話佢話唔可以 meditate 嘅時候，嗰件事就係一個 accumulation of 個 8 limbs， 我有做到幾多幾少，咁所以就係你自己嘅修為，而唔係一個人哋可以教。咁當然我睇到呢度嘅時候，咁我就咁我哋喺度做緊啲乜 ？as 一個瑜伽老師，我會覺得我哋大部分好需要就係，就算我要教學生點樣坐直個人，點樣擺好個頭，好似 Guruji 喺個書度有講就係，你個頭入邊有好多個部分連貫去到整個脊柱，去到所有神經線，而所有都會令到佢個連接聯繫係去到最好嘅狀態，當然會幫到你個 meditation。但件事就係教緊 prepare 個人去做 meditation，instead of 我教你 meditation。即係要你諗下，如果我有個 healthy spine，我明白點樣坐直個人 with effortless effort， 咁你成個人有呢一個意識嘅時候，肯定你當你要去 meditate 嘅時候，件事一定係 smooth 好多嘅。你諗下，要我要坐喺度唔喐，然後我呢度痛嗰度痛，個頭又好緊，條頸又好緊嘅時候，其實全身都係你個 disturbances 啊。咁你可以點咧？係咪？咁所以我哋對於個身體個擺位去到好精要嘅時候，好精確嘅時候咧，係有佢個 reason 㗎。OK，然後就去到一個咧，需要多啲時間去講嗰樣嘢。Guruji有提我哋講咧，就係話我哋5個 objective stage of consciousness， 即係我個人個知覺會喺邊幾個stage。嗰幾個 stage 就係佢講話係有時我有啱同埋唔啱嘅 perception 啦，我有 imagination， 我有瞓覺，我有 memory， 我有記憶。我哋要搞清楚自己喺邊一個階段。我瞓緊覺，我就係瞓緊覺。我 emerging 緊一啲嘢，我要知道我自己係 emerging 緊一啲嘢。如果我唔識得分呢啲嘢，有時我會自己 emerging 啲問題出嚟嘅喎。知唔知我講咩 ？Imagination is a good thing。呢個世界有好多嘢發明都係因為我哋人有 imagination。之前我都有解釋過，我哋人同動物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哋人先有 imagination 㗎。貓唔會無啦啦 emerging 一啲嘢出嚟㗎，佢就係要有得瞓同食。同埋你同佢梳毛 ，OK？ 佢唔會無啦 emerging 啲嘢出嚟。但如果我唔清楚我自己 emerging 緊呢啲嘢出嚟，我以為嗰件事係變成真㗎啦，想像，然後以為係真，咁呢個咪會令到我意識有模糊咯。但我個意識就係分呢5個層面啊嘛。我瞓緊覺就係瞓緊覺，
實際嗰個層面。咁當然瞓緊覺都有好多嘢發生緊嘅。但至少即係就話一個瑜伽師佢瞓緊覺嘅時候，佢好清清楚楚我自己係瞓緊覺，我唔會俾第啲嘢去干擾啊。我唔會去走去瞓緊覺，然後個 imagination 又出嚟咁樣，個 consciousness 咧喺呢兩個界面不停咁樣 switch 嘅時候，咁你咪唔使瞓咯。即係點解我瞓唔到嘅時候 ？OK， 又或者我有個 right 或者 wrong 嘅 perception，我對於 perceive 一啲嘢嗰個能力出錯咗。即係你哋練習嘅時候，好多時你都會有呢個情況㗎。我以為我自己拎起咗啦，咁啊原來我淨係拎起咗一啲嘢，我其他嘢冇拎起，或者我拎起咗一啲嘢，第二啲嘢跌咗落去，諸如此類啦嚇。咁練習嘅時候有呢啲好仔細嘅嘢，唔係我嚟琢磨你個 perception， 唔好有太多分差咯。即係你會清清楚楚乜嘢係啱，乜嘢係唔啱。乜嘢應該做，乜嘢唔應該做，就唔會 mix 咗嗰樣嘢啦。OK， 然後就係 memory 啦。如果嗰樣嘢係我記得，就唔係當下啦，就唔係而家啦。我要搞清楚我個 memory build up 咗出嚟，係 for 我去分析，而唔係 for 我去依附嘅。我記得我去旅行嗰時好正嘅個 feeling， 然後我翻緊工嘅時候，我又好想啊咁樣。咁你個 memory 就係 disturb 緊你啦，係啦。但你個 memory， 然後 Guruji 就 memory 可以係好 productive 嘅喎。我 create 咗一個好嘅 memory 喺某一啲sensation 嗰度，佢點去 build up 我之後做嘅時候，我記得上次係咁樣，我再行嘅時候，我唔會再，我就會繼續行翻頭應該要嗰條路，就係啦，有時 memory 當然啊，你試過行過條錯嘅路，等你個 memory 記得，捱得佢我好驚啊，我唔行啦。定係我之前咁樣發生咗呢樣嘢，等我記得，我知道點解。當我再行嘅時候，我唔會再行翻同一條會跌落坑嗰條路啦。OK， 即係我試過擰我個腳喺三角式，擰到斷㗎啦。然後我唔記得咗，原來我個腳 rotate 嘅時候喺三角式，我要注意我個 pelvis 其實要唔好被 disturb 嘅喎。我試過個 memory 就係我以前 overwork 我個腳個 external rotation， 我唔記得咗其他嘢，我冇留意其他嘢。我再做嘅時候，我唔會話因為我以前擰，因為我 overwork 咗，然後整親，然後我以後都唔練啦。我個痛成為我點樣繼續向前行，唔好再行錯路，定係成為我個干擾，唔好繼續行。咁我要清清楚楚我個 consciousness 點樣用，點樣擺喺個 memory 嗰度。OK， 咁又去到再複雜啲嘅咯。The inner seven states of mind。第一，有冇睇到呢度㗎 ？OK， 睇完之後。即係咩啊 ？The observation of emerging thoughts。我幾時會有一個新嘅諗法喺個腦度飆出嚟，然後佢都未生出嚟嘅時候，我要捉實佢，唔好俾佢 evolve。但呢個係需要好多個 observation。然後你話點解啊？我點解要捉住我個 thought 啊？因為佢會點樣講咧？你嘅呢個唔係叫捉住你個 thought， 呢個係 control 你個 mind。因為你個 mind 好中意滋生一啲新嘅想法、新嘅以為喺你自己嘅入邊。你個人唔停到諗就係因為你個 mind， 呢個係個 mind 個 function 嚟。然後就我點樣去 in charge 我個 mind？所謂唔好亂咁諗嘢咧，就我要 aware 個 thought 幾時撲出咗嚟。And then 你會，佢都未開始，佢只係發芽啫，就嚟想發芽，你捉住佢。然後，喂，我見到你喺度，正捉住佢嗰下就第二個 stage 就係捉住佢唔好喐咯。然後捉住佢之後唔好喐，然後點啊？第三個就係 calm。第一個 stage 就係見到個 thought 飛出嚟啦。第二個 stage 就係話令到佢
唔好知着，唔好再大。第三就我捉住佢之後嗰種平靜。我同你一齊啊！我知道你又想生啲嘢出嚟，你個麥又想滋生啲唔知乜鬼嘢俾我，which 嗰啲嘢係 unreal 㗎，同埋唔係好需要㗎嗰個 thought。咁第四就係話咧 ，one point attention that is the one great dino wave of concentration on that given object。咁然後就係話譬如嗰個 thought 你知道佢喺度。咁有時either 你可以望住佢，喂，你喺度喎。又或者我可以係轉移視線，望住棵嘢，望住屋企是但一個 plant 或者一個 object 一個鐘喺度喐，即係自己抽離喺呢嚿嘢嗰度。OK， then 有第五咯喎。To cultivate and refine consciousness that result from the combination of both restraint and power。然後就我點樣去同我想要諗嗰樣嘢，同我望住嗰樣嘢嗰個 resistance， 因為佢哋一定有 resistance 㗎，因為明明佢想爆上嚟㗎啦。然後我同個麥講，我而家望鐘，或者我望 whatever 望棵嘢，或者我切菜 ，OK。然後就 pure divine consciousness where the practitioner is alone and at one with all。然後就去翻一個平常嗰個狀態啦，因為我已經可以離開呢個 thought 嗰個萌生啊。然後我就重新做翻一個最原本嘅自己。OK， 嗱，好成件事好似哇咩鬼嘢嚟㗎？即係有 apply 落你個生活入邊就係話，你老細又揾你咯喎，然後你第一時間個諗嘢就佢好煩，然後就開始想有一紮嘢就上次又乜乜咁呢個就係你個 thought 開始 raise 啊！你知唔知我講咩啊？即係嗰個 thought 可以係你個 memory， 老細揾你第一時間就有啲嘢想標出嚟啦。即係嗰個 thought 開始想生出嚟，然後你出去又好煩啦，又咩啦，上次又叫人乜嘢啦，自己係遲到啦，唔係一紮咁樣一紮嘢啦，然後你就我 hold 住你，我知道你想有啲嘢出嚟，我見到你出嚟，然後就係你同佢，然後就唔好俾佢繼續諗咯，我有冇呢個能力？夠啦，知道，我捉住你，然後就話我捉住你，我同你一齊。一陣間，然後我要學點樣抽離喎。等我望下台面嗰個金魚缸先，因為我要同佢有距離啊嘛。OK， 望一條魚游啊，然後開始我有個能力控制佢，唔俾佢滋生。呢個係一個內在嘅 power 嚟㗎。然後再下最尾個 stage 就係我翻原來嘅自己。OK， 你問我呢個 practice 係要重複，仲要你好 conscious 自己嗰個 thought 點樣去影響自己，去到基本佢一出嚟你就脫，一出嚟脫，咁你係好高境界嘅。而日日都有好多嘅，我成日都講話，尤其是而家呢個年代個手機咧，佢會令到我哋個 mind 更加，即係其實佢點解啲嘢咁出，然後你日日都唔可以放低個電話，就係佢知道你個 mind 點樣 function。佢令到你唔可以放低個手機，即係嗰啲 program 啊，就係想你揸住手機繼續睇啊嘛，唔係佢啲 advertising 點樣㧬出去啊？係咪先？咁然後就係即係如果你可以，即係其實其中一個 practice 就係我又好想手機去碌，放個手機喺度望下第二啲嘢先。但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嘅 practice of 你點樣同個 mind deal。喂，我先係老細。你唔好得閒就俾啲嘢我諗下，因為其實無論喺瑜伽入邊定係喺其他 form of spiritual study 咧 ，thinking create 好多 problem。你亂咁諗嘢嗰個你咧係 create 好多 problem。所以喺瑜伽裏面，我哋要做好多嘢去俾一個 resistance 自己諗少啲嘢，係啦，即係你自己翻屋企去再 digest 下唔好諗嘢，咁死鬼咗啦咁樣。唔係講緊呢樣嘢啊，係諗埋啲無謂嘢，
無謂啦、無聊啦，對你嘅生命冇乜 productive 嘅嘢啦，日日都喺度 wee 不停咁樣嘅。咁我哋喺個練習入邊最緊要就係，即好似 Sutra 講就係你個 yoga practice 就係愛嚟穩定你不停波幅嘅嗰個心意啊嘛。但若果你as一個第一身，你唔覺你自己原來成日喺度亂諗嘢，而你亦都唔覺得呢個係一個 problem， 呢個先係最大嘅 problem。OK，你唔 aware 你自己成日喺度諗好多嘢，而你唔覺得呢個不停諗嘢嗰個嘢會影響緊你成世人得好緊要嘅時候，然後你由得佢繼續 roll， 個個都係咁噶啦，呢個世界都係咁噶啦，呢個年代梗係咁噶啦，而你唔 aware 呢樣嘢，其實令到你做唔到你應該要做嗰樣嘢嘅時候咧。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變成你超級 unconscious， 而你覺得你超級 unconscious 係 normal 啊，即係我個呢個世界係咁噶啦，呢個世界係咁你就要咁噶啦 ，it's not the reason， 即係你唔可以話normal 視咗嗰樣嘢，然後嗰樣嘢就係正常噶嘛，係啦。但呢個係 for 你自己去翻去。aware 係咩？我成日諗嘢嘅咩？我諗嘢有問題咩？諗嘢冇問題啊！你諗無謂嘢先有問題，諗啲無厘啦更嘅嘢先係一個問題。OK，然後你要自己去界定乜嘢係一啲無謂嘅思維咯。然後你要係停咗佢嘅。如果 Arjuna 都話佢唔可以令到佢嘅 mind 停。你個 awareness 都係會發現，我個 mind 真係勁諗嘢，而我都控制唔到。你要承認呢樣嘢，然後你就會有方法。尤其是你本身已經有瑜伽練習嘅人咧，你會更加清楚就係、當下我喺度邀勤佢個身體去做呢樣做嗰樣嘅時候，個 mind 就 shut down， 即係好 detail。好敏鋭咁樣訓練緊你個身體嘅同時間，你個 mind 就 shut down 咗，你唔覺㗎，但你就知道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tool 喺我哋呢個年代，愛嚟叫自己諗少啲嘢 ，and then 你會 feel 到呢個 memory of 我個 mind 我個 thinking 少咗，你 feel release，and then 呢個 memory 會吸引你繼續要去做瑜伽㗎。因為呢樣嘢你會發覺我先 function 到啊 ，function 到 at my best。OK， 又係啦，要返屋企自己去消化下啦。我個 point 都係話，最緊要你有冇覺得自己成日諗嘢嗰個自己係你個 obstacle？ 之後個章節嗰啲都係一個好遙遠感嘅 discussion 啦，就係話。Samadhi 之後仲有另外一個階段嘅，而另外嗰個階段就係喺 Samadhi 頭先我哋都有講話係冇 action 嘅，我唔再 involve 喺呢個世界任何嘅 action，I'm just being with 個 higher self 啦。然後就係話 ，but Samadhi 之後咧，其實係再下一個就係你可以 act 㗎。咁當然嗰個 act 就唔係喺呢個 earthy planet 嗰個 act 啦 ，it's a very different way。咁然後就係話下一個 chapter 最後一個 chapter 咧，去講緊，我覺得呢個先係最重要就係，咁究竟我點樣去 live 喺我個餘生 with freedom， 有 freedom， 有自由度咁樣，咁我要點樣 act？ 因為好多 discipline 咗之後，原來係就係想你令到你可以 act with freedom。OK， so far 有冇其他想嘢要補充？我都仲係好遙遠咗，我哋一開始講嘅。好啊，大聲啲喎，不過你要，我可唔可以用咪啊？唔影你都得，我哋要有咪，唔係咧，人哋聽唔到文物。其實咧，我咧就係想講下，即係做 meditation 啦。咁我都係呢個初學者嚟嘅，係啦，就嘗試有瑜伽跳出去，即係所謂啊坐喺度嗰樣嘢啦。咁我學嘅方法就好簡單，永遠佢唔會同你講你係 meditation。你用緊方法
哪怕你做乜嘢，你掃地又好啦，你搽洗面都好啦。咁兩個重要嘅重點就係清楚放鬆，係啦，即係清清楚楚你知道你自己做緊啲乜嘢，而你嗰下因為你清楚嘅時候呢，其實你基本上就唔會有其他嘅思想走咗出嚟。就算知道你都因為清楚啊嘛，係啦，咁你嘅人亦都處於一個好放鬆嘅狀態啦。咁之前去過啲即係 meditation camp 啦，係啦，咁我之前都有同老師講過就係話我嗰次係坐40分鐘，咁就已經話少㗎啦。你諗下啦，即係學 Iyengar yoga 執到個樣幾靚，我帶埋個冬甩去坐，咁你都唔可以好大龍鳳啦，咁叫做即係帶埋條繩 strap 去整下個 outer hip 啦。咁我真係因為唔會有鐘話俾你知㗎嘛，你就喺度聽嘅啫。我喺度坐下嘅時候咧，哇！我隻腳咧就勁痛，個盤骨勁咬。咁嗱，佢哋就話：如果你放咗腳咧，你就落咗座㗎啦。咁你又要再重新要做一大紮，即係之前嗰啲放鬆，跟住再坐。咁你嗰下你就梗係唔想啦，堅持一下真係好痛。但係咧嗰個痛咧，我有個 insight 係乜嘢咧？因為清楚放鬆，即係唔係我特登要追求，係發現原來我膝頭係高咗，係啦，咁所以係好痛。咁呢個係因為喺處於你好專注嘅狀態底下，我得到個 result， 唔係我特登要追求啊嘛。咁我下一次咪要去調整下，自己要搞咁多大龍鳳，其實你根本就唔會堅持到，即係你坐得幾靚都好啦，嗰40分鐘都係會廢嘅啦，係啦。咁但係如果我知道我個問題在哪兒的話呢，咁我下次個根本我咪知道，我首先要處理咗呢一樣嘢，咁當然又會有其他啲嘢會走出嚟，咁所以就話我係咪要好追求咩 samadhi 啊嗰樣嘢呢？我就覺得即係嗰啲嘢係會自然走出嚟，而你又會發現到咯。Thank you。因為其實好似你哋上我堂，你都成日 feel 到聽到我講，我唔俾你哋用 props，個意思 exactly 就係咁樣。因為你唔夠當下，你亦都唔夠專注喺你個身體嗰度，即係你未見到你個問題，你就喺度 adjust 啦。咁你喺度 adjust 啲乜嘢？所以變咗基德茲都有試過講㗎，好嚴重咁樣講。佢話艾揚格瑜伽嘅 details 同埋 props become the curse for the next generation。呢個係好大嘅 statement 嚟，一個詛咒。因為佢話我哋成日都唔記得咗，Guruji一開始係乜嘢都冇㗎，佢靠佢自己嘅身體去發現所有嘢。咪因為而家已經成個體系好似 develop 到好 whatever，有幾多個 week 嘅 program 啊，唔知乜乜啊，咩 course 啊，乜鬼嘢都有，等全部嘢都鋪排到好好啊，哇，幾廿個樣嘢俾你去學。最尾乜嘢你都冇學，就係你就冇嗰個當下，同埋知道自己嘅需要，感覺唔到身體究竟有咩缺乏。咁變咗你呢個 experience， 當然我知道 beginners 係好難 achieve 啦。我已經好痛啦，你仲我好痛，我點樣頂咧？就係咪？但你要記得，你有呢個 realization 係因為你有個能力去 stay。Some people cannot。等我哋有幾多人可以放低，已經即係好似 Guruji 已經整咗成個羅馬帝國俾你，哇，好靚啊，金碧輝煌啊，成大家好 attached to 到嗰啲嘢，哇，好靚啊，有繩啊，有磚啊，我又要好講究啊，我要10條繩啦，我要幾多張席啦，咩質地嘅席我都有㗎啦。So what？ 你就係冇咗你嘅身體。你亦都唔明白乜嘢係 mind， 乜嘢係 ego， 乜嘢係你個 intelligence， 你完全呢啲嘢你都唔知，你就喺外表嗰度好靚咁樣擺到自己，我係練緊艾揚格瑜伽嘅時候 ，you're going nowhere。喺唔好講話，我哋要喺個 spiritual study 嗰度去到唔知咩位置啦。最基本，我成日覺得你做瑜伽最基本你要達到就係你有認識多咗你自己，就已經係好叻㗎啦，已經係呢個年代嚟㗎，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realization 嚟嘅。所以就係我成日都鼓勵人哋，
最緊要你唔係有好多傷患嘅情況底下，你喺做呢個動作你冇 props，你 feel 到啲乜？如果你話我咩都 feel 唔到，咁咪即係由一開始第一日你都冇用你嘅身體去做瑜伽，你冇去明白你嘅身體去做瑜伽，你淨係有一大紮 information， 我做呢個 standing pose 就要拉個磚，我做嗰個 shoulder stand 一定要拉條繩嘅時候。你點樣由嗰個位出翻嚟，重新再嚟過，重新出發？都係啦，真係要你哋練咗一段時間。你有冇見清楚你個歪係點樣歪？ from 邊度開始？Otherwise 全部嘢都太過出邊啦 ，external。係啦，舊㗎啦，即係你問我，哇！你練咗10年都仲喺度喺個 props 嗰度玩花式咁樣咧，我知道幾多個 set up 啊咁樣，咁我就諗咁又點咧？咁即係你需要邊個 set up 咧嚇？係咪？即係如果你話我都冇呢個，然後即係個答案就係咁樣咁嘅啫，你再重新再嚟過啦，咁可唔可以咧？OK，我都鼓勵，如果你練咗一段時間艾揚格瑜伽。係啦，你唔好話我坐喺度為咗我要 meditate， 你好簡單做自己做一個 test， 我交叉腳坐喺度，我可以坐到幾耐？我可以坐喺度靜落嚟可以幾耐？呢個係好大嘅test 嚟嘅。原來我1分鐘都坐唔到喺度㗎。Then 咁你練咗啲乜嘢 ？Supposing 你應該去到一個 stage 可以坐喺度一段時間 ，feel comfortable。因為你坐喺度做咩啊 ？Being with yourself， 淨係同你自己坐喺度咯。你對自己要有耐性咯。我歪 ，OK，I 唔歪。你可唔可以 accept 你自己嘅歪？當你 accept，你好清晰自己嘅歪，嗰個當下你突然間就會知道，啊，我真係要嗰個 props， 係咯。即係我嗰個名，我可唔可以 accept 一個程度，我可以放鬆。放鬆完之後，個痛 still there， 頂嗰刻先係嗰個 prop， 先係最需要嗰個 props。個智慧先會話到你聽，嗰刻就係你需要嗰個 prop 去 support 你。不過嗰個當下你根本都唔知自己名乜嘢，成嗰就我要嗰個繩啦，我要嗰個東啦，我同埋嗰個嘢咧綁住唔知乜鬼嘢。咁其實綁乜啫你都唔知個情況係乜。Sometimes 我哋係練咗一段時間，你可唔可以 accept 你個歪？去到一個你好清晰自己歪咗乜，頂你就知自己要做啲乜。either 用個 props 或者 whatever， 或者喺個 action 入邊你 miss 咗啲乜。如果冇呢個過程咧，你問我所有 props 都係個 barrier 嚟㗎，變成你個負累。令到你見唔到你自己，更加見唔到，係啦。咁所以話乜 props 都冇，你見到自己乜嘢？頂又係你自己要去 find out， 然後先再重新出發。OK，That's it for today. More? Enough? 睇套 Shavasana and time 得唔得啊？Shavasana and time， 因為得嗰幾頁嘅啫。咁當然要 discuss 嘅嘢可能多啦，不過就 yeah，OK。